嗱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光明區咧南瓊世界入邊咧負一樓咧下邊咧，我哋玩一樣嘢最中意細路仔做玩嘅就係個咩咧？彈珠機啊！呢個重拾翻你自己細個時候最中意玩嘅彈珠機。咁我哋咧基本上咧，首先咧見到好多人啦呢度玩啦。其實落嚟一樓嘅時候咧，下邊都好多嘢食嘅。咁我哋轉頭先至去話俾你睇有啲咩食嘅。咁嗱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咩都唔好理，霸咗部機先，因為咧都太多小朋友玩㗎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玩下聽就，我哋睇下究竟100蚊，究竟我哋可以有幾多粒彈珠機？而可以今日我哋可以睇，而100蚊用100蚊嘅成本去換咗有啲咩禮物翻嚟？我哋去呢邊。唔該。嗱，過嚟呢邊啦，大家睇到啦。基本上咧，如果咧我哋咧，等先，俾我。得。嗱，基本上咧，如果咧你哋去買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佢都應該有個會員價嘅。但係我哋啱啱開始玩啦，其實基本上咧，25蚊咧就會150粒嘅。咁88蚊有600粒，48蚊有300粒珠。咁我哋而家啱啱基本開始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咧玩48蚊，因為我哋有2個人，而家有2個人嘅關係咧。其實係48蚊300粒珠，咁我哋睇下今日48蚊300粒珠可以玩到幾多啲咩？咁你見到啦，基本上咧呢個48蚊咧300粒珠啦，咁喺呢度向落嚟啦，佢會係白色嘅。其實我基本上之前見嗰啲都唔係白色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佢呢度係白色嘅。其實我諗300粒珠都應該夠玩嘅。我哋試下玩300粒珠先啦，係啊，我哋唔好買咁多。好，我哋去挑戰機入邊，唔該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玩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入邊咧，你可以咧攞啲飛啦，成咧對晒呢啲玩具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咩都未玩啦，咩都未玩未成嘅，咁所以咧唔好理佢住啦。我哋首先入咗去玩咗啲咩先，揀咗部機先，我哋2個人玩。喺呢度啦，嗱講解下先。咁基本上咧都係一樣啦，喺呢度入珠啦，喺呢度咧有個珠機啦，入珠啦，入完珠之後咧，係啦，喺度入珠啦，入完珠之後咧，咁呢度咧就會有得俾你去揀 random 啦，揀幾多倍啦，係啊，咁確認咗4倍7粒珠。如果我中咗呢度以下嗰幾個分嘅話咧，呢幾個分咧，即係7、4、28咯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先啦。咁但係每次都係得1粒珠嘅啫，睇下你入幾多粒珠嘅幾多倍嘅。嗱，咁唔中啦，要再玩過啦。咁就再入過啦。好啦。嗱，阿俊咧就學我哋挑戰下啦。啊，今日挑戰㗎。今日我哋會玩呢個豬豬機嘅。究竟我哋可以攞到啲咩走咧？嗱，記住啊，呢個有一個竅門嘅，就係咧，試下10粒珠，嗱13粒珠都有4個俾你揀嘅，4個位。嗱，依家咧佢有出飛喎，點解會有出飛咧？因為超過50分嘅話咧，超過50個珠咧，佢就會出飛俾你噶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佢20中咗20，咁咪6倍，係啦。咁不停係咁出啦。咁呢啲飛咧就攞嚟兌換啲公仔成日。哇，阿俊果然有手頭啊！你咪擺喺個兜度咯。係啊。玩呢個咧，千祈記住大家一定要有耐心，係啦，千萬唔好勞氣。好，
佢係唔知點樣 random 定咩嘅，係會揀幾多倍喎？但係點解我呢部機揀來揀去都係得嗰2倍嘅咧？喂，不是誰給我柠檬茶機了？喂，我的自己幹嘛？不小心嘛。我操！你我怎麼就掉在地上？未中過，你給我切！我都係10粒10粒咁玩。你這不是。放地上，別看沒看到。係咩？唔係啊，14粒個倍數都細啲啊！哇！我終於得啦，終於都有中啦，14、2。哇！你中呢個底啦！中啊！嗱，20粒珠中6倍，就不停出飛啦。點解我中唔到啊？要20粒珠先係咪要挑戰20粒珠？好。為咗做呢個特技，我要挑戰20粒珠。20粒珠，哇！20粒珠都係2㗎咋？嗱，呢個真係咧冇朋友啊嗱。哎，20粒珠都中啊嗱，20粒珠中飛啦，20粒珠到即2倍。我終於有張飛啦！唔係喎，其實咧。佢如果出咗幾多粒嘢嘅時候，再加珠落去咧，可能會再抵啲喎。我試下先，唔係我試咗佢出咗嗰個咩先？嗱，教咗大家點玩㗎啦。入咗落去，撳完個掣，睇下俾咗幾多粒。入邊有幾多盞燈？咁如果你呢度啲燈咧越多咗咧，你唔好理個倍數啦。基本上咧，再入珠落去咧，佢會再計嘅。即係其實個機率咧就會多咗，因為咧如果你得10粒珠嘅話咧，佢基本上咧其實係得1、2盞燈俾你嘅啫。嗱，咁我唔中冇辦法啦。嗱，阿俊又中啦。我要由同埋一樣嘢，呢度咧係要5粒珠喺度嘅，由5倍開始乘起嘅。咁最後經過我哋呢個搏殺咗幾多分？幾多錢啊？我哋用咗40幾蚊啦，48蚊30個，係咪先？睇翻先嚇。48蚊300粒珠，我哋有19張飛。咁19張飛究竟我哋可以換到啲乜嘢咧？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美女，好啦，我哋等下靚女，我哋等下美女睇下我想問19張飛可以有啲咩換咧19啊？19啊？哦，19，這樣子差不了，要25。嗱。咁咧就基本上咧，嗱呢度換嘢咧就要25張飛先換嘅。我想問25張飛最低係15張飛最低就可以換哪一個東西啊？都冇乜用嘅，可以存起佢嘅咩？啊，可以存。誒，呢度有樣嘢好喎，佢可以幫你將啲飛存起佢喎。咁我哋而家將啲飛存起佢啦。咁點樣存法啊？哦。嗱，
嗱呢度咧可以掃一掃佢個二維碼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度係點樣嘛？可以了，可以啊。把这个码扫这里就可以了。哦，19分。嗱，基本上咧，如果你存咗入邊咧，嗱咁佢會幫你存起翻啲分卡啦，下次你可以過嚟玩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喺呢個商場嚟講咧，除咗玩呢一個彈珠機之外咧，呢個商場有其他好多嘅嘢食去俾你去玩食嘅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去行，由於我哋啱啱玩完之後咧，我哋去行一行個圈，睇下呢個地庫之後，又睇下啲咩食先。嗱，咁呢度有啲珍珠嘢飲啊，珍珠奶茶啊。頭先我哋話有咩話？嗰邊係嘛？我哋兜咗個圈先。咁呢度會有啲牛肉餅啊，係啊。啲女士最中嗰啲優格啊，係啊。呢度有啲關於賣啲朱砂嘅首飾品啦，係啊。咁咧，呢度有間叫做屋虎貓館嘅嘢，我哋入去睇下啲咩嘢嘅，係賣啲咩先？基本上大家都係賣貓嘅嘢啦，你見到啲貓啦，係啊。嗱喺香港嚟講咧，相信呢啲貓咧嚟講咧，我諗個價錢咧就冇咁平㗎啦。呢個賣3850。如果相對嚟講呢啲咁嘅貓咧，我諗香港嚟講都賣到成10000蚊㗎。哇！睇啲貓幾靚喎！呢度淨係賣貓嘅啫，哇！你睇呢啲，哇！嗱呢啲貴啊，呢個係咩貓啊？拿破崙啊！嗱呢度咧非常，我想講呢度非常之啱啊，吳小燕玩添。哇！呢隻貓都幾得意喎，可唔可以？美女，可唔可以拿出嚟看一看啊？嗱，呢度啲服務員都幾好嘅，可以俾你攞出嚟睇啊！香港嗰啲咧就要你要買先可以攞嚟睇，呢度都唔係嘅，都可以就咁攞俾你睇嘅。可以拿。这只是吗？是啊。我們可以看其他的，因為這兩個。沒有啊，你拿其他給我看一下可以了，沒關係啊。對啊。這只可以嗎？誒，可以。坐沙發上嘛。嚟，我哋可以過嚟呢邊啦。唔係啊，嗰個嘢。你坐喺度啦，你只要坐咪得咯。家裡有養嗎？嚇？家裡有沒有養？我沒有，我有養過小動物，但我唔係養貓，我係養。哪裡人啊？嚇？哪裡人？香港咯。啊。嗱呢度咧，香港係冇圍巾嘅，係啦，呢度有圍巾嘅。我哋喺食嘢係啦。香港通常都係洗手啊、剩啊咁樣咯。係啦，有靚女幫你戴圍巾，最緊要咩啊？好啦，男孩子，哎呀，來，其實有陣時養唔到狗養貓都幾好。其實大家都係咁講，養唔到狗、養唔到貓都可以養貓，但係一定要記住一樣嘢咯，養任何寵物都好，必須有愛護同埋珍惜咯，同埋唔好棄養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，養佢就一世㗎啦，俾多啲時間佢哋咯，仲要俾多啲時間去陪佢哋咯，唔好話諗住自己有時間嘅時候就自己去咗第二度玩咁樣咯。其實寵物係你自己嘅所有㗎啦，係咪啊？
呢度有 BB 味啊，同你講，呢度有 BB 味。同埋呢隻貓貓咧都冇咁百厭，但係咧佢其實 OK 嘅，我覺得。可惜咯，我唔係住喺深圳啦。如果我住喺深圳，我都覺得我會買嘅。哎呀！好啦，唔該你。係啊。好啦，唔玩啦。哦呀，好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就探索完啦。唔該晒你哋。好，唔該晒。嗱，記住啊！呢度係光明區入邊嗰個嘅海豚嗰度，入邊咧可以去記得過嚟睇啦，幾好啊！呢度啲貓店都係啊。追唔追到個樣啊？都追到啊！仲有呢個商場最底下邊咧，其實基本上咧會有個超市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諗住嚟 shopping 買下嘢啊，或者睇下啲咩平嘢咧，其實我都相信可以去睇下嘅。嗱，呢個超市我諗到相信都幾大嘅，已經香港嘅超級市場。但係如果你唔係想攞住咁多嘢翻去嘅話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建議你直入去睇得啦，唔好買啦，係啊。咁我哋去第二度睇其他嘢。嗱，買手信嘅有呢啲啦，係啊，但係都係得手信啦，係啊。我哋試下個手打檸檬茶啦，好嘛？咦，佢哋啲手打檸檬茶都幾得意喎，有啲特別嘅嘢喎，香港冇呢啲款式嘅喎。你飲咩啊？嚇？鴨屎香。相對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商場其實個人流都比較多啊。好過有啲某啲商場咧，可能佢有好多嘅嘢玩，但係其實佢人流唔多，咁你覺得靜靜靜，但係呢度都人來人往嘅呢個地方都。鴨屎香係咪即係呢個 Top One 係嘛？係啊 ，Top One 呢個，這個鴨屎香2杯啦。加匙香嗎？鴨屎香2杯。支付寶俾啊！都是標準杯還是大杯？標準杯得啦，我哋唔使大杯啦。標準邊標準茶是嗎？是。16元是多少？我轉頭過嚟攞啦，我要佢過嚟拿得㗎。拿好小票，一會咁因為咧飲嘢係需要時間嘅，哇！啲貓毛喺手入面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去行下呢個圈，轉頭咧仲會有啲驚喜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轉頭會去挑戰夾公仔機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呢度有兩個目的，其實一個除咗玩波子機之外咧，仲要玩夾公仔。究竟我哋100蚊嘅夾公仔可以有啲咩咧俾到你咧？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呢度好多小食嘅，我都覺得大家都幾啱你哋大家嚟食嘅。譬如呢啲款啦，呢啲冷麵啦。香港人最中意食㗎啦，其實無論香港邊有都，哇火雞麵，我都未見過火雞麵原來有咁多個款式去俾你去配搭同俾你食到嘅，係啊，都幾好，係啊。但係今日我哋唔食火雞麵啦，因為咧食咗少少嘢，因為食咗火雞麵咧太辣咧，就食唔到其他嘢嘅。咁要有啲配眼鏡嗰啲啊、剩啊都會有咯。咁我就唔知呢度啲配眼鏡會唔會係都價錢都可以接受咯，但係相對如果我哋嚟講睇翻我哋本身去睇揾眼鏡嘅地方咧，應該就爭少少。咁隔離有間小食店、零食鋪，呢度基本上咧可以入嚟睇下啦。我哋基本上咧小朋友咧、大人嚟到咧，基本上咧都未必會走得甩㗎啦，因為咧佢入邊好多全部都係我哋自己細個好中意食嘅嘢，即係我唔係費事攞嘅話咧，我都會想買嘅。喺波板檔真係，即係我都費事攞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埋我嚟講，我都有好多童年回憶嘅嘢食㗎，真係基本上係啊。話啲辣條啊，係呢啲啊，即係好多唔同嘅嘢我都想食嘅，但係我唔想攞，因為我比較懶，所以我哋純粹介紹下得啦。OK 啦，嗱你睇下好似呢啲咁嘅香口膠咧，以前細個好中意食嘅。嗱呢個唔知你哋有冇玩過嘅？
呢啲咧就係嗰啲吹波糖，一黏住膠咧，即刻吹個波出嚟玩咧，大人細路最中意嘅。呢啲就係童年回憶嘅嘢嚟嘅。咁有啲我都未飲過嘅好靚嘅茶會啦，下次大家自己可以過嚟試下，因為我就冇咁多個胃去試到晒咁多樣嘢，係啊。嗱，我哋望過嗰邊咧，見到嗱個轉頭我哋嘅就係玩呢個嘅夾公仔機。但係夾公仔機嘅同時咧，我哋會轉頭有個特輯係專玩夾公仔機嘅。我哋睇埋呢一層有啲咩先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啲米線啦，基本嘢啦，阿香米線嗰啲，我諗呢個價錢都唔會貴啦。佢啲米線我都未見過咁得意嘅，咁樣樣嘅喎。即係類似應該係打邊爐套餐款係咪？唔係喎，佢呢啲唔係，哦佢呢啲係個湯跟住自己加嘢落去㗎，係啊，即係咁大啊！我想問係咪下面是不是熱的？沒有火，它是熱的，瓦罐沸騰。佢呢啲咧係下邊好熱咁樣咧，跟住之後自己加翻啲配料咧放落去嗰啲嚟食嘅。沒有，我試試看一下。那裡有個沸騰的，好你可以嗎？嗱，哦，即係大概係類似好似咁樣，唔好意思啊，類似係咁嘅款咯。咁我哋就因為我哋冇係啊。其實幾好嘅，呢個套餐幾好玩嘅，可以自己打食嘅，係啊。下次嚟多次嘅時候，我會覺得我哋需要試啦，係嘛？包啊嗰啲啊，咁啊小朋友中意食嗰啲包啦。嗱呢度又係另外啲酸辣粉啊、油渣麵啊，其實呢度都好多樣嘢食㗎，我都覺得真係。嗱，關東煮。小朋友最中意嘅關東煮，大家可能諗唔到食啲咩嘅時候咧，食翻小食咧，食小朋友你最中意食嘅關東煮啦。咁佢呢個關東煮咧就比較好嘅，中意你自己揀，錄完就自己揀，揀完之後俾錢啦。我覺得呢個創意幾好嘅，其實比較多小朋友食比較多，價錢亦都唔話貴咯，4蚊、5蚊、3蚊係嚟3、4、5、6蚊，即係小朋友食得起啦。就算小朋友自己慢慢揀都 OK。啲炸雞啊，鮑魚雞煲啊，嗱，我哋最中意食嗰啲啦，鮑魚雞煲啊，哇，個鮑魚雞煲幾平喎，69蚊2至3人份量喎，哇，真係要食喎，下次真係呢度真係唔得，哦，包狀元，下次真係要過嚟呢度試下，或者可能有見到呢啲，見到包狀元呢個都要入去試，係啊，都要去試，打邊爐式嘅包雞，哇，抵啊，真係抵，真係唔係太差，嗱。都大鍋，唔太差，一個人食未必食得晒，啱啱好。嗱，我哋一齊睇下而家啲小學生係打緊啲咩先，都係打緊 CS 嘅。啊，唔係喎，呢個 Call of Duty 嚟嘅喎。係啊，都係打緊 Call of Duty 嘅。呢個係食牛嘅。咦，我哋轉頭真係肚餓，不如食呢個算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唔知等到佢哋幾時食飯。又食唔到自助餐 ，OK？ 我翻落先食，但係都好似好平咁。好啦，我哋除咗玩呢度咧，仲要玩咧。嗱，小朋友咧，呢度咧有小朋友可以俾你小朋友玩咧，有啲機動遊戲啊，唔係俾小朋友玩嘅呢部機啦。其實我都唔知點玩嘅，可能話關跳舞啊，跟住之後咧跳啱咗啊，就會有禮物跌落嚟咯。係啊，咁都係啲小禮物嗰啲剩啦。咁啊，有啲按摩機啦，同埋有呢個中國南乳嘅朝鮮炸雞啦。咁啊，炸雞就比較熱氣嘅，咁我唔係啱啱食嘅，係啊。仲有呢個湖北小吃，咁呢個湖北小吃佢裏邊有啲砂鍋啊，配米飯啊。即係如果俾我喺度咧，而家行咗一層啫。我相信咧，如果喺度行得好多嘢睇嘅話咧，早午晚3餐咧喺度食咧係好多嘢揀嘅。係啦，係可以好多嘢揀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翻過攞翻杯嘢飲啦。係啦，嗱，你記得你哋自己買彩票嘅時候咧，記得去翻呢個係啦，中國體育彩票嗰度買啦。呢樣咧係同香港嘅6合彩差唔多，但係咧
呢個咧我會覺得比較純運氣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試下買5張中國紅，睇下可以賺翻今日賺翻幾多錢食嘢先。嗱呢個咧就交俾阿俊啦。由阿俊呢個神手咧，今日咧佢中咗好多張飛㗎啦。喺玩波子嘅時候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交俾佢等佢去睇下壞啦。有啲個刮咧。嗱，呢個姐姐喺度執漏啊！而家呢個姐姐喺度執漏啊，睇下有冇啲漏咗先㗎啦。其實有冇真係有冇人執？真係會執漏咗係嘛？好少。嗱，呢啲姐姐咪比較中肯咯。係啊，講啲嘢幾好。好啦，第一張我哋將啲錢就送咗去中國紅啦，係啦。嗱，香港咧就叫鋪草皮，咁咧喺國內咧就叫做捐區，係啦。幾好喎呢個蠟筆小新。你買咗幾錢啊？100蚊咋？幻覺，中翻20蚊都好啦。我哋係啊，做人切勿太貪心，20蚊都夠啦，買翻2杯嘢飲。有冇啊？冇啦，大家睇下有冇？我真係覺得唔會有啦。是不是我？得啦，唔使刮啦，刮埋我張去啦。好啦，相信我哋今日嘅幸運兒係唔中嘅，咁我哋就唯有將呢個好運留翻俾下一個啦。就嚟挑戰下，究竟我都唔知佢有幾多錢嘅。誒，睇下有幾多錢。嗱，咁呢度咧就99蚊咧就有1000個幣，但係因為我哋時間有限，我諗我哋應該唔會玩咁多噶啦。但1000個幣好似真係好抵，69.9，500個幣，轉頭先。我哋睇下有啲咩玩。嗱，我想揾個條女幾好嗱，呢度咧，基本上咧，佢哋夾公仔嗰啲咧，就可以換呢啲咁嘅禮品嘅。咁我哋咧。而家首先咧就要去對幣，咁對幣咧究竟喺邊度對咧？誒，美麗，先夠啦。是這個，是微信掃是不是啊？嗱，呢度有個漂亮嘅小姐姐教你點樣用嘅，因為我都唔識用。哎，上面，這個是香港電話。下面。然後直接在這裡買就可以了。但是我說支付寶哦。支付寶只能去抖音買。抖音好。喂，你係咪支付寶？你係咪微信嚟㗎？你用你買啊，我過翻錢俾你啊！佢因為佢話要支付寶咧，啊，蠟筆小新
係啦。我相信呢度咧主力咧都一定係蠟筆小新為主㗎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公仔，哇！係你睇下呢啲，都唔知。嗱，記住嚟呢度夾公仔有樣嘢，即係夾得大多咧，記得要攞個袋攞走。呢度啊，嗰啲我啦。咁都有好多，咦有史迪仔啊，好多唔同嘅公仔啊，俾你哋去夾啊，去食其實都多嘅。同埋呢度咧，我都相信咧都好多小朋友嚟呢度啦。好多公仔唔同嘅公仔，你自己去夾啊！嗱，呢度啲職員都幾好嘅，幫你擺翻啲公仔擺翻晒上去啦。嗱，睇啲小朋友幾容易，仲哇係。其實玩呢啲咧都要真係要試爪，佢啲動物都冇得甩爪嘅。哇，好慢喎呢個嘢！誒，好夾喎，好夾啊！你攞，好夾啊！呢個應該有，好夾。嗱咁啊中啦！咩叫寶夾咧？咁轉頭解釋翻俾你聽，點解會寶夾，點解會可以得咧？轉頭話俾你知，呢個都要經過好多嘢睇先睇到嘅寶夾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首先有一個公仔啦。咁我哋攞架車仔先。嗱，知唔知夾公仔第一樣手則係咩啊？一定要攞車仔。第二樣嘢夾得多，一定要攞膠袋。唔該，小心啊，小心。我哋每樣嘢夾啲啦，好唔好啊？頭先夾嗰個反而唔到，夾呢個反而中。你擺啲嘢飲擺個車度啊嘛，咁咪唔使攞住咯，傻豬，係嘛？唔使攞住咁多嘢，嘟咗啦。嗱又係啦，今日第一次試一試。嗱呢度呢啲機咧好得意嘅，就冇嗱寶夾啦。出現咩叫寶夾咧？就係個夾上嚟嘅時候。佢係揦住嘅，咁如果我再入嘅咧，呢轉咧，佢就會夾得好實㗎啦。又係咁喎，你都算寶夾喎，佢可以。當你一路嗰度唔中嘅時候咧，佢一路都係寶夾嘅。咦？好嘢喎！俾兩個我都唔得喎。其實我想夾一個嘅就我唔貪心㗎。點解你要俾我夾兩個咧？我真係唔貪心㗎。嗱，咁基本上出咗啦，咁跟住咧就會冇寶夾㗎啦。其實可以夾埋嗰個嘅，係啊，但係我哋唔夾啦。嚇？好肉酸 ，OK， 阿俊話呢個好肉酸，我哋唔好夾呢個啦。嗱呢個咧就比較遠啊，我哋先試下佢先。同埋呢度咧，呢度啲機咧冇得揈夾嘅，係啦，純粹靠夾上夾落。呢個唔算寶夾。係呢個唔算寶夾，呢個好似呢個有啲難夾，夾3、4次夾多次夾唔到就夾到出寶夾就唔夾嘅。
嗱，夾多次唔得就算啦呢個。嗱呢個有啲高難度啊！對於我嚟講都係冇啊！呢個夾唔到，太難啦呢個。呢個咧，如果我係國內嘅小朋友咧，我會中意嘅，但我唔係，所以唔啱我。過，我哋玩呢個，阿俊你夾啊，俾你試下。夾呢啲試下先啦，求其夾一隻試下下咩嚟先。係啊，夾中間嗰啲，夾中間試下個夾係咩嚟嘅，唔使揈㗎啦，齋上齋落得㗎啦。應該有機，夾多兩次落，夾多兩次落寶夾啊！冇得揈㗎啦，齋上齋落嘅咋佢，只不過撳係咪撳二爪㗎咋？唔使擔心啦，你照玩得㗎啦，唔使擔心啲幣。係啊，我哋今日係有1000個幣消遣㗎。嗱佢咧呢個咧就係為咗夾俾佢心愛嘅阿妮啦。你中意呢隻啊？佢唔係雜食者啊！喂，錄低咗。我係咁。有機。我夾啊！好啊！寶夾啊！呢個唔係寶夾嚟喎。點解你唔試下夾呢個咧？睇下咪夾到咧？唔知出幾耐先寶夾咧？6個咯喎，已經去到。哇！真係唔喐喎，夾多轉。通常我哋而家研究夾10次都唔玩嘅，都唔出嘅話咧就唔好夾啦。二收唔俾走，呢個唔啱，呢個之前有啦呢個。寶夾出貨，繼續都係寶夾嘅應該，我估佢呢個嘢太大個啦，想點啊？嗱，我哋千祈唔好真係寶夾就帶翻屋企瞓覺啦，我哋可以。呢個咩嚟㗎？我得，呢個。呢隻蕉應該得喎，呢隻蕉。係食蕉啊！你睇可唔可以夾呢啲食升上去？係啊，夾嗰隻係啊。照夾啊！即係夾呢個位，係啊，夾呢條邊得唔得？重啊！誒，寶夾嚟㗎，寶夾啊，係啊，玩個準啫得。我頂咯。咁樣嘅，唔緊要，你照夾啦，佢冇個熱收。冇啦呢個，係嘛？我都話寶夾嚟㗎啫。嗱，你招啦，跟住我哋到呢度啦。
你夾呢個睇下會唔會掉翻去？真係爭啲。夾到夾為止。而家係冇夾啊！唔好掉，唔好掉，重得滯啊！呢個唔好掉，唔好掉，夾佢咩先至啊？好重喎呢個，你試下。佢重得滯啊！繼續夾啊！好夾，好夾啊！好夾啊！夾佢，夾佢，夾佢！唔好夾頭啊！唔好夾頭，睇下夾啊！夾啊夾啊！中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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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掂晒！嗱，我哋又中啦。但係留意到點樣去補夾咧？今次夾呢個熒光綠㗎，到我。其實我想夾綠色㗎，但係我覺得佢粉紅色都好靚。但係佢綠色同粉紅色都好靚，兩個都靚，兩個都靚。係啊，兩個都好靚。我覺得粉紅色容易夾啲。呢條個掣有啲規規地。好夾喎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哇！呢啲會太重啦。點解會咁難夾嘅？哎，俾我啦！其實我係原本想夾綠色嘅，但係俾咗粉紅色喎。你使唔使夾一次啊？嗱，我哋係共同都覺得呢隻機呢隻係幾靚嘅。叫佢擺啊！叫佢擺啊！好迷信啊！美女，可不可以幫我想要這個顏色，可唔可以幫我擺過去啊？謝謝你啊！嗱，呢度有個美女，有個靚靚的女孩子幫我們擺過去。我想要綠色啊，其實我想要綠色，綠色的綠色。對，謝謝你，謝謝你。嗱，呢啲就係帶給我哋歡樂咯。我哋即係如果真係想夾嗰個色嘅話，就可以夾綠色咯。嗱，機會嚟啦！可唔可以幫我稱下呢個？其實係好重嘅咧。這個是，你幫我叫我看一下，係啊。哇，其實呢個都幾重，我唔怪之都幾難夾。
都幾重啊！其實呢個都得意嘅，有消防啦，有小警察。不過我哋梗係夾唔到，我哋唯有最後先至去切咩啦。唔緊要，應該就嚟到寶夾㗎啦，繼續咯。好夾啊！好夾啊！對準佢夾得啦。有啊，對準，再嚟多次啊！唔緊要。其實呢度基本上咧夾都唔使揈爪，有啦，又唔俾你啊！唔緊要啊，繼續啊！呢度啲寶夾都有陣時都幾假，不過唔緊要啦，純粹為咗娛樂。我哋都係直上直落，齋夾夾。唔怕啦，有一路未過紅線，一路都夾到。冇用過力啊！呢個獎。唔好理佢啦。真係靚呢個。咦，夾到有出 ，OK， 我哋做人要堅持，知唔知道？係啦，阿俊堅持到啦，我哋終於有2隻啦，哇，勁啊，掂晒。唔係我要堅持，你都要堅持。係啦，我哋做咩都要堅持啊，唔緊要啊，你哋行先啦。呢個 OK 啊，呢個夾啊。一打出貨。啊！呢個好輕啊，應該都有啲機。爭少少啊，唔緊要，我相信呢個一定係應該好快出貨㗎啦。哎呀，寶夾嚟㗎，唔放心，寶夾。有啊，哎呀，繼續寶夾。喂，你夾啲容易啲啦，不如。係啊，你夾外邊嗰啲啦。我係要揈你埋去。繼續寶夾，唔驚，拉近啲。可唔可以夾嗰啲啊？夾呢隻腳啊？夾啲近啲啊！唔好食得咁開啊！你係貪心得滯，繼續寶夾啊！只要你一日未過條寶夾嘅未過線咧，你繼續可以寶夾，唔好揈佢啦，直接前少少得啦，係啊！冇咗啦個寶夾，繼續努力啊你！呢隻係咩嚟㗎？我知我夾咩啦。夾呢個咯。好熱啊！仲有幾多個？佢未有咁快喎。我哋玩咗咁耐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有幾多個啊？有10隻公仔，咁我哋睇下有10隻公仔咧，可以換到啲咩啦？但其實10隻公仔入邊咧，我哋有啲係中意嘅。咁你叫我去換咧，我真係唔知換啲乜嘢。呢啲咧係40隻公仔換咁樣啊，係嘛？哇係！嗱，你首先咧想換 figure 咧，就要好努力咁樣咧夾40隻公仔出嚟換 figure。其他嘅咧就係呢啲咁嘅
特別公仔咯，係啊， 4個換1個啦，或者3個換1個嘅奶。係啦，有4個換1個啲奶龍啦，但係我覺得就唔係好啱我啦。我想問嗰啲要幾多個啊？哇，嗰啲30個。嗱，如果想換上面嗰啲公仔咧，大家俾心機努力啦，係要30個㗎。咁我嘅目標原本想換蠟筆小新㗎，係啊，即係原本我係想換蠟筆小新㗎，但係蠟筆小新咧係冇嘅。我哋得10個啊嘛，係嘛？咁算啦，我哋今次就由得佢啦，我哋就攞呢10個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今次我哋挑戰咗咧，就1000個幣咧，就夾到10個，係啦。咁搞掂，下次再玩個第二啲。